家好啦，我係校園記者嘅代表 Five 多班陳偉聰。喺呢一個洋溢住青春氣息嘅校園入邊，相信戀愛亦都成為咗好多同學茶餘飯後之後嘅話題。而我今日好開心可以請到我哋嘅田中萬人迷 Mr. Tong 作一個有關佢嘅戀愛史同埋生活經驗嘅專訪。Tong Sir，我想問下你嘅初戀係幾時啊？嗱，我初戀咧就係喺我大學1年級嘅summer，咁我翻咗嚟香港做暑期工嘅，咁就識咗我而家嘅太太啦。哦，咁老婆係大約你幾多歲嗰陣識啊？或者喺邊度識？嗱，如果我講翻我大學1年級summer，咁即係我大約嗰陣時係21、22歲到啦，我唔而家數啦嚇，大約22歲到就係嗰個時間啦。咁喺邊度識就係喺我哋，即係喺我翻暑期工，即係佢都喺嗰度翻暑期工嘅時候識嘅，就係71嚟嘅其實。咁唔知我想問下你同你屋企人嗰個相處時間係點？即係你老婆有做嘢㗎嘛？咁我想問下佢工作時間長唔長啊？或者你哋有咩相處嘅方法咧？哦，其實我哋嗰個工作時間其實我哋兩個工作時間你話咪特別好長又唔係，不過咧離屋企大家都好遠嘅。其實好多時例如我翻到去我屋企，我太太翻到我屋企咧，其實都差唔多成6點幾到7點到㗎啦。咁好多時一翻到屋企，咁我哋就會首先預備我哋嘅晚餐啦，有時出街食啦，有時自己煮啦，就算煮都係好簡單嘅啫。咁一齊食飯，咁我哋一定一齊食飯嘅，點都好係一齊食啦，傾下大家今日發生咗啲咩事啦，然後有機會嘅話咧就會一齊睇電視咁從睇電視裏邊咧，有時候面對一啲嘅情節都會分享下自己嘅睇法。咁當然禮拜六、禮拜日咧就一定盡量係一齊生活啦，一齊傾下偈啊，行街啊。咁特別係禮拜六晚咁我同我太太就都係一定係一齊，兼且一定係出街㗎啦，出街行下、散下心、休息下，同埋彼此之間即係有個交流翻咁我同我太太都多嘢講嘅，佢有多嘢講我有多嘢講，咁所以咧喺交流上邊咧就冇乜問題嘅。咁聽到都幾恩愛啊！咁我想問下你哋家庭會諗住添翻多個新成員，譬如話生細路？哦，咁呢一個咧嗱，就算即係由我開始結婚都我結咗婚都成13年㗎啦。咁由結婚開始咧，我哋已經諗呢個問題就係生小朋友咁其實你第時結婚都係㗎啦，一定會諗生小朋友。咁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小朋友嘅我都喺我結婚初期咧，每一年我太太同我都會傾，我哋要唔要小朋友，年我都話唔要小朋友。我太太又冇乜所謂嘅喎，即係佢自己又都覺得都係尊重翻我意見啦。仲有生一個小朋友應該係2個一齊湊嘅，一個都唔中意嘅話，咁點湊咧？咁所以年我哋都會傾下，已經唔使年傾啦已經我都話都唔要小朋友啦。咁我哋基本上我去到而家呢個年紀，亦都係唔要小朋友。咁我亦都冇後悔過嘅，因為我真係唔係好中意小朋友。我係比較中意靜啲嘅，我自己多嘢講，但我中意靜嘅。咁所以變成咧就算而家我都係冇小朋友喺我身邊，我亦都係覺得開心嘅，亦都冇乜遺憾。好啦，咁講完生活喎，不如問下作為一個老師嘅你啦。如果而家有個機會俾你做翻學生，咁你會選擇喺邊一度讀書咧？比如話本地定係外地？嗱，咁我諗你都知道，其實我就喺英國讀書嘅咁經歷過喺海外讀書咧，其實就算到而家嘅我咧，我仍然都係好鼓勵有機會都係去外國升學嘅。唔係絕對唔係因為我都睇死香港教育唔得㗎啦，你哋都係快啲走啦即係我唔係咁樣，而係我覺得咧人生係應該有好多唔同嘅經歷組合出一個豐富嘅人生。唔好俾一啲即係成日都覺得你自己係咁㗎啦，咁一路做咗一路咁多年都係咁樣。咁我覺得唔係嘅，有機會去經歷唔同嘅嘢，特別係男仔。我覺得男仔咧應該係成日都打開自己嘅心去經歷唔同嘅嘢，因為男兒志在四方。可以嘅話唔好怕失敗，千祈唔好怕失敗，去經歷，去了解，去從當中揾翻真正嗰個自己。
咁呢個咧，所以我一直都係鼓勵好多同學有機會升喺外國升學啊，去啦去試啦，唔好驚，唔好成日話掛住屋企，去到又話冇人照顧自己，你到時到後就會學識得照顧自己。咁所以到而家呢一刻有同學都問我嘅話，我係會咁樣鼓勵佢嘅。咁你喺外國翻嚟啊，咁我想問下啦，咁你覺得而家嘅香港學生同你當時嘅外國學生咁相比啦，咁你覺得佢哋之間有咩唔同啊？嗱，其實咧外國嘅學生讀書咧係好自由，即係呢種自由，你可能會話，而家香港學生讀書都好自由啊，嗰種自由係唔同嘅，佢哋會係好肯去諗下自己啲嘢，自己發揮啲乜嘢，自己應該做啲乜嘢。香港學生就唔係，香港學生比較偏向考試，佢哋唔係諗自己想做啲乜嘢，而係諗考試想佢識啲乜嘢。咁所以佢哋就會不斷係咁做一啲考試想佢識嘅嘢，咁而達至一個大家都可能會有一個感覺就係、考試唔考話我唔讀啦。咁呢個咧喺外國咧係唔會出現嘅。對於佢哋嚟講，能夠充實自己嘅就會充實。咁當然啦，當然有好有唔好嘅。佢哋有時會比較懶散一啲嘅，因為我唔中意就唔中意啦。即係有時候明明係要求佢識嘅嘢，佢話我其實唔係我冇乜興趣嘅啫喎。咁考試要我識，我唔理㗎。香港學生咧就唔係啦，就變得考試要話我就變得勤奮，同埋咧個競爭咧令到佢哋有啲搏命，而呢個喺外國咧係比較少見一啲嘅。所以嗰陣時我去到嗰邊嘅時候咧，我就香港咁樣訓練出嚟，所以亦都好搏命於考試，就變成個成績好明顯就會超越佢哋㗎啦。咁好多人都話啦，其實學校係一個社會嘅縮影。咁我想問下，你認為學校其實係咪應該默許或者唔干預學生拍拖咧？我答呢個問題咧，我盡量小心一啲因為咧我唔想翻去一個30幾年前我小學生已經聽過嘅問題，中學生應否談戀愛咁我唔希望咁樣，而係我直接解答呢個問題學校係社會嘅縮影，咁我哋應唔應該干預學生談戀愛？首先咧，學校係社會嘅縮影咧，呢一句説話咧係講緊學校同社會類同嘅地方，即係佢哋相似嘅地方。但係其實學校同社會有佢唔相似嘅地方。咁而學生應否談戀愛咧？我哋係應該將佢擺喺唔相似嘅地方嘅，就唔係擺喺相似嘅地方。咁所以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先講講咩叫唔相似嘅地方。例如你喺一個社會你公開講粗言穢語，你食煙，其實冇咩人會理你嘅，除非即係你去到一啲唔適合嘅場地。但係喺學校裏面係絕對唔得。咁呢個就係唔相似嘅地方咁所以當我哋講到學校同社會嘅縮影之間嘅關係嘅時候咧，我哋一定要明白有啲乜嘢相似，有啲乜嘢唔相似。而我覺得學生即係學校應唔應該干涉學生戀愛咧，就係擺喺啲唔相似嘅地方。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學校或多或少要對學生負責任，要對學生嘅家長負責任，所以我哋考慮嘅因素會比較多一啲。咁但係去到社會嘅時候，社會唔會對你有咩負責任，亦都更加唔會對你嘅家長負啲咩責任，所以變成我會去咁樣去解讀呢個問題。咁呢個就係我個人嘅意見嚟嘅。咁其實老師係一個神聖嘅職業啦，甚至亦都有人將佢比喻做一個淨化學生心靈嘅工程師。咁我想問下，你中唔中意當老師啊？其實細細個寫呢個嘅。我啲志願個個都要寫㗎啦，基本上我問邊個個都寫過。咁我第一個志願係做警察嘅但係後來咧我唔知我媽咪向我不斷灌輸警察唔好嘅，警察啲職業咧有時候咧啲警察嗰個品行唔係咁好。咁我就轉咗我嘅志向啦，我就變成我諗下我做咩好咧？咁我諗過做消防員嘅。咁但係後來咧。戴眼鏡唔做得消防員嘅咁所以我又放棄咗我嘅志願啦。咁到第3志願就係做老師因為我發現當我讀書嘅時候，我啲同學唔明功課，我教佢嘅時候，我都幾享受教嗰個過程。咁所以變成咧就我不如試下做老師啦咁樣
咁所以到喺嗰刻開始咧，直至到我讀完書翻嚟，要做老師啦。其實我係有阻力嘅，即係我爸爸係唔希望我做老師嘅，咁都幾大反對嘅。不過我媽咪就支持我嚇，到而家做到而家啦，咁我仍然都係好享受教學嗰個過程嘅。咁可唔可以講下，其實你爸爸點解反對做老師？我爸爸因為喺嗰個年代咧，佢哋覺得做老師係個唔出色嘅職業嚟嘅，覺得咦做老師嚇營營役役，永遠都係唔識得去學一啲新嘅嘢，只係不斷將自己嘅嘢教人哋。咁啊當然啦，其實我教咗10幾年書，我發現我而家又係要不斷學識好多嘅嘢，先至可以教到人哋嚇。咁呢個係我爸爸一貫嘅想法。我爸爸本身係個生意人，咁所以佢或多或少咧，好希望我都係做翻生意啊。中意去翻即係出外少少嘅一種工作，例如能夠去外地傾生意啊，等等嘅工作咯，就唔係佢感覺教書係比較女仔做嘅職業嚟嘅。係啊，即係我爸爸有啲觀念咧係幾守舊。亦都影響咗我。如果唔係當時我媽媽支持我教書，同埋我一直嘅志向係教書嘅話咧，我亦都可能真係做唔到教書。咁好啦，你啱啱講到啦，其實你一路以嚟嘅志向咧都係做教書啦。咁不如我哋而家做一做個心理測驗，測下你其實啱教啲咩科嘅。好。嗱，咁我如果有以下4種飲品俾你揀嘅話，其實你會中意揀邊一種咧？A 係純嘅乾淨水啦。B 就係一啲茶類嘅飲品 ，C 就係一啲果汁，D 就係一啲乳酸嘅飲品，比如話益力多嗰啲啦。咁你會揀咩？我會揀 C 嘅，我係比較中意食生果啦，所以亦都係會揀果汁嘅。嗱，咁其實咧，我哋而家講翻個結果啦。其實你係一個比較個性溫柔啊，同埋一個唔中意擺架子嘅人。你唔係嗰種愛出風頭嘅人，但係就可以俾到大家好深刻嘅印象。所以其實你係好啱做呢一個嘅老師嘅。哦，多謝你，多謝呢個心理測驗。咁好啦，多謝你今日接受我哋嘅訪問啦。我哋咁訪問就嚟到呢度啦。好。我要為到喺 Facebook 裏邊估中我，又能夠俾到一個好合理嘅問題問我嘅同學咧，先介紹咗呢一份禮物先啊！呢份就係佢會得到嘅禮物嚟嘅。咁呢份禮物咧係工作人員要求我咧喺我哋嘅上海考察之旅裏邊咧揀一份禮物送俾呢位同學嘅。咁我而家解釋下點解我揀佢。咁其實當我一見到佢嘅時候咧，我就好中意呢一隻杯啊！呢隻杯係咩杯嚟嘅咧？就係呢一種嚟嘅嚇。呢種杯呢種杯係以前大約我細個60、70年代嘅時候咧，中國人即係內地人咧，好中意攞佢嚟到刷牙嘅會唔會攞嚟飲嘢我就未見過，但係通常我都見到佢哋攞嚟刷牙。而通常呢啲杯上面咧就會印咗啲標語，當時嘅年代印嘅標語都係去讚揚嚟共產黨啊、毛主席啊，呢啲標語係啲比較洗腦嘅標語嚟㗎。咁當時全中國嘅人，當佢認識國家為佢做啲咩嘅時候咧，有時候呢個杯就會提醒咗佢啦咁背都背得出。但係而家我喺上海之旅裏邊見到呢隻杯咧，佢上面嘅標語已經唔再係讚揚啲咩共產黨，唔再係讚揚啲咩毛主席或者鄧主席或者江主席嘅嘢，而係啲比較咧即係搞笑啲嘅語句。咁我睇到咧就好中意即係所以我都特登可以嘅話就買一隻送俾今次得獎嘅同學。我見到佢我好開心呢啲標語唔再係去歌頌啲乜嘢個人崇拜一啲乜嘢共產主義，而係會比較搞笑一啲嘅，講出一啲人生裏邊當你一啲唔開心嘅時候，有時候見到佢都會有少少開心翻嘅嘢。咁我亦都希望即係從呢個杯裏邊咧，明白到中國人咧，再即係跳翻出嚟啦唔好再係為咗啲咩個人主義，為咗啲共產主義係咁要做革命，而係咧識得去欣賞我哋呢個地球，識得去欣賞身邊嘅人。多謝各位。